Hello，我係 Ivan。咁今日想介紹一個好正嘅工具俾你。嗱，咁平時咧，我哋可能喺 Google Analytics 咧都會用過一個叫 Realtime 嘅tracking 啦。咁佢會講可能你個網有幾多人逗留喺度啊，睇緊邊頁啊，都係一啲相對簡單嘅 data matrix 嚟嘅。咁我發現咗有一個嘅工具啦。咁嗰個工具咧就叫做Realtime Content Insights 嘅，咁你可以去搜尋呢一個叫 Realtime Content Insights 啦。咁佢係最主要係接駁你個 Google Analytics。咁即係所以其實嗰個數據咧，我相信都係同Google Analytics 個 Realtime 咧係接近嘅，即係攞入嗰個數據產生嗰個嘅source 我講緊，但係佢顯示出嚟嗰個樣咧就截然不同，同埋我覺得幾方便。咁首先咧，佢會每3分鐘咧就 update 一次嘅。咁然後呢度會見到咧就係呢個我個網 HDcourse 啦。喺而家就有4個 user 就睇緊我嘅呢一篇文章。咁對上嗰30分鐘咧就有15個人睇緊呢一篇文章。咁另外呢度咧會見到有幾個嘅英文字母啦。咁 C 字咧就代表一個好 casual 嘅 reader。咁但係你見到右邊呢一個咧有一個寫住 L 嘅 L 咧就係一啲 loyal 嘅 reader。咁我相信佢係用一啲叫做係咪一個 repeated user 去睇啦，因為中咗 cookies 其實會知道嗰個 user 可能喺1個月或者1個禮拜之內嚟幾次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casual 啦，即係比較多人而家睇緊係唔係成日睇嗰啲嘢，不過咁啱睇緊。咁另外有個綠色嘅就係會見到佢寫住一個叫做 Above 呢一個 average 嘅 recirculation。但係呢個 circulation 咧，即係再轉載啦。但係呢個轉載佢又冇好清晰咁講到，究竟係咪有人喺 email forward 咗俾人啦，定係喺 social media 嗰度 share 俾人？呢個就冇好清晰講嘅。咁不過我哋有個理解就係呢一篇應該會多啲人睇。咁下邊嗰篇咧就冇特別寫個 circulation 會多嘅，咁所以我當佢就少啲人分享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度有個叫 page speed 啦，咁但係 page speed 大家都知啦，因為你又唔知佢喺邊度測試你個網，咁所以大家可以嚟少啲去擺心機落去先都得嘅。嗱，咁喺右手邊啦，會見到有幾多個嘅 Realtime user 啦，裏邊咧就會見到有幾多個 percent 嘅 visit， 同埋每一日平均係幾多人啦，咁樣啦。咁個地域而家喺香港。咁你見到點解 direct 嗰度咁多嘅咧？嗰4個人裏邊有3個 direct 咧，因為我啱啱 send 咗 email 出去，咁所以個 direct 咪多啲咯。即係如果睇個時間續長啲嘅，咁應該係 SEO 會多啲咯。咁另外casual 會多啲啦，跟住 mobile 亦都比呢一個電腦會多啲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可以拉落去睇一睇嘅，就係佢有個功能咧叫 newsroom， 即係直頭係啲新聞媒體咧。佢哋可以掛一個 screen 咧喺埲牆嗰度咧，然後直接俾嗰啲同事睇咧，就係邊篇文章咧，邊篇嘅新聞咧跑緊上去。咁但係我個網嘅流量唔係咁高，所以你見到啲數字都唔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啦。咁另外佢亦都會咧有一個列表嘅形式咧，即係見到對上30分鐘究竟啲人睇乜嘢會多啲，去咩頁面會多啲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如果你有好多嘅video 啦，咁佢呢個 video 咧應該要做設定去做 tagging 咧，先至可以知道邊啲 video 咧係多啲人睇，少啲人睇嘅。咁另外就佢有個叫 historic 嘅 performance 啦，即係咁耐以嚟可能一路用嘅時候，究竟乜嘢嘅文章多啲人睇，少啲人睇啦？亦都係 loyal 嘅 user 多啲定少啲啦？咁呢一啲咧就係叫做有個 engagement 嘅比重。咁會見到邊啲係比較多 user 應該可能會分享啊，咁所以佢叫做 engagement 嘅比重啦。因為都比較新，所以都未係好捉到每一樣嘢。咁所以暫時咧，我見到功能都唔算好多嘅。不過即係純粹以嗰個嘅第一頁嚟講咧，去睇 Realtime 咧，就比你平時去睇你嗰個嘅Google 個 Realtime 得個即係個 analytic 得幾個選項。咁呢個就多好多嘢可以睇咯。咁你只需要有個 Google Analytics 就可以使用嘅啦呢個。咁如果你睇完呢一條片，覺得可能你朋友做媒體機構嘅，佢可能用呢個工具其實會方便啲嘅，同埋唔使錢噶嘛。咁你可以分享俾佢啦。咁有問題可以隨便問啦。咁我亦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有個 Facebook page 嘅，你可以去follow 一下嘅。咁我哋下次見啦。